大放緊暑假嘅學生啦，通常都冇乜好做，咁佢哋會唔會想試下做喪嘟男咧？今日我喪嘟男就要喪嘟暑假，給他們一個智慧。喂，同學，想唔想做喪嘟男啊？方法非常之簡單。啊？叫咩？咪點稱呼啊？周生。周生，喂，周生真係咧，真係招呼唔到啊，周生。2秒好快。好，預備，我數啊！預備，1、2，未到，我未數2。失敗咗，做唔到喪嘟男啊！走啊！hello 你好。咁啊，嚟緊暑假有咩好做啊？冇嘢做，啱晒啦。想唔想做喪嘟男？唔使。俾個機會你做喪嘟男喎。唔使。點稱呼啊？冇稱呼。喂，未講完喎，走啊！日日做喪嘟男啊！真係好玩。你見我而家有幾好玩？做咩啫？點樣掂你？哇！咩時候喂？喂！Hello， 學生放緊暑假係咪？係啊。喂，你想唔想做喪嘟男？唔想啊？試一試啦。你伸個頭埋去。你做幾耐啊？起碼做10秒啦。好啦，但係唔好咁快喎。如果唔係唔算數，貼埋啲，即係要似啲嘅呢個下巴擺喺度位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Just do it。